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淮山佢喺中醫角度嚟講，佢係補中益氣、除寒熱、邪氣嘅。對於氣血兩虛，即係話眼白變黃啦、有血絲啦、面色暗啞冇光澤啦、瞓得唔好，即使瞓着咗呢都好易醒啦、夜尿多啦，呢一啲嘅症狀呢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嘅。而且咧，淮山嘅黏液對於腸胃嘅黏膜咧，亦都有好好嘅修護作用嘅。咁我呢度用咗一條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淮山啦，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粟米啦。佢含有好高嘅抗氧化劑同埋多種礦物質嘅，唔單止可以幫助我哋對抗衰老，仲有抗癌防癌嘅功效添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鍾意飲啲咩湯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50個 gram 左右嘅雲苓啦，佢又叫茯苓嘅。喺中醫角度嚟講，佢係入心、脾、腎經嘅。佢有安神、安胎、補脾、養腎嘅功效嘅。50個 gram 左右嘅合桃肉啦，佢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同埋賴氨酸，可以有效地增強記憶力同埋改善睡眠質素嘅。100個 gram 左右嘅瀨尿蝦乾啦，喺中醫角度嚟講，佢係入脾腎經嘅，佢有益氣補腎嘅功效啦。對於夜尿頻繁、哺乳媽媽乳汁不通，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效果嘅。養血安神嘅蜜棗，我呢度會用2粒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我會將佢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生薑佢有促進血液循環、溫經止痛嘅功效啦。我呢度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。將準備好咗嘅呢啲食材擺晒落個湯煲度啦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我會加入3 lit 至到3.5 lit 左右嘅清水啦。我中意個湯保留更多食材嘅原味啦，所以我會將所有嘅食材同凍水一齊開始煲嘅。我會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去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15分鐘一眨眼就已經過咗去啦，睇下個湯已經由個心度滾到笑咗出嚟啦。而家已經可以聞到瀨尿蝦淡淡嘅海鮮香味啦。呢個時候我會轉返個細火，將個湯再煲多去40分鐘嘅。個湯煲緊嘅時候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西施骨啦。我會將啲西施骨擺落啲凍水度，跟住煲滾佢嘅。咁樣做就可以將豬骨入邊殘留嘅血水同埋雜質逼出嚟啦。咁樣一陣啖湯煲出嚟就又鮮甜，又唔使驚有腥味啦。大概過咗15分鐘之後，飛水呢個動作就完成咗㗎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將啲豬骨夾起咗去備用啦。再嚟睇下隔離煲咗40分鐘嘅湯啦，所有嘅食材都已經開始出味啦，個湯嘅顏色亦都開始漸漸變得濃郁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將之前飛好咗水嘅豬骨擺埋落嚟啦，之後 keep 住用個細火煲多去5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濃濃嘅肉香味同瀨尿蝦嘅海鮮香味充斥住我成個廚房啊！呢個咁誘惑嘅香味真係聞到都令人流晒口水啦！呢個湯飲落鮮香順口，首先會飲到海鮮嘅鮮甜味道啦，跟住濃郁嘅肉香味再喺你嘅味蕾同埋鼻腔綻放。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飲啦？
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咁健康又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